咁啊，同 Thomas 傾傾嗰個港股啦。咁啊，見到即係上星期咧，就有一個反彈啦。咁啊，咁啊，掂一掂條牛熊分界線，即係250天線之後，即係下試咗呢個水平之後咧，就再彈翻上去嘅。咁啊，嚟星期五嘅時候咧，就上翻條10天線樓上啦。咁向下穿咗保利交通道之後咧，其實而家就彈翻上去咧，就嘗試翻條中軸嘅。你又點分析港股個後市表現啊？如果港股咧，我自己就會覺得可能呢個禮拜會即係或者咁講啦，啱啱剛過去試翻上有翻做翻個反彈之後咧，其實可能嚟緊而家到月尾都可能會偏弱少少嘅。咁主要原因就其實我自己有少少唔係太睇好最近個狀況，就係 A 股其實即係相對上，因為而家大家都會咁睇嘅，中港股市其實係 pair 住嚟做。咁但係呢一排會出現嘅情況咧，就係有兩色路嘅。第一個咧就係不嬲咧，其實叫做我哋叫南向啦，或者俗稱嘅北水啦，大部分時間都係流入嘅。咁但係就呢一排就出現咗兩次淨流出，同埋其實都見到好多譬如比較主要嘅股份都唔係好賣，就而家調翻轉頭，譬如就可能真係好特別好嘅有一啲消息，即係譬如小米咁就會肯買，但係其他嗰啲就唔係好普遍啦。咁呢個第一，第二樣嘢就係話之餘咧，大家都會見到個情況就係出現 A 股，即係又係 A 股同 H 股有一個幾大嘅背馳，就係、是A 股個情況似乎 overall 都仲係叫做 stable 嘅，或者叫做起碼有部分會升添，有即係唔同 sector 啦，有部分板塊會升，咁但係整體個市都未算好跌嘅，但係港股就先跌，咁所以變咗就我自己會有少少傾向覺得。在這個即 A 股偏強而港股偏弱的狀態之下，就未必對個大市，即如果即講整體港股大市來講，就未必真的太好，可能只能夠集中一些很少數 的股份，譬如如果講大股就剛才講港交所，又或者小米就你即如果對間公司認識夠深，即自問認識夠深而覺得可以就著這個消息去做嘅話，咁我覺得都可以嘅。但係當然我自己就因為不在研究範圍，我就冇特別去處理佢啦。咁就變咗喺呢個情況之下，就極度炒股不炒市。而個市上面，即係如果講恆指咧，係其實有啲機會要試翻回翻落去對上嗰次個接近低位，即係可能27000要炒穿，但就未到嘅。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就係，我覺得彈翻上去可能要試多一次。去到那些位置找支持，我傾向是覺得有支持的而不是穿的，但是就應該要落回去先，就未必會這麼快說去到這些位置，很快又可以轉個身又上回升穿28000樓上朝著29000進發，就未必這麼快了。即反而你的看法就是短期內港股都有機會下市翻，即係落翻27000嗰個水平。係最大的因素是你覺得資金流出定係點樣咧？其實我有啲班資回潮啦，即係我哋俗稱講法，有啲班資回潮的味道啦。因為點解咁講咧？我哋睇翻對上嗰即係啱啱剛過去個零禮拜咁出現咗一次降準噶嘛，咁降準嗰陣時好似幾亢奮嘅，但係過咗之後就睇翻即係。中國啲財金部門啲講法啲政策都仲係又係即係唔會大水漫灌啦，當然，但係都係仲係口風講得好緊，即係講到就係話今次放嚟都係為咗救啲中小企嘅，大家冇諗咁多啦。咁變咗有呢樣，再加埋 MLF 啦，即係最近做嗰啲都係啲數都係冇特別到加到量嘅，咁就變咗大家普遍個睇法就會覺得，咦？似乎第一就係即中國的財金政策就應該不會怎樣再鬆返了，另外一方面就是都有個幾大問題的，就是既然是這樣，通常就當然錢回主場，亦都見到就是既然 A 股是明顯好像好翻過港股不少，反過來港股好像抽緊資，所以就這個這樣的狀態之下，我就覺得都不會是特別強咯，如果你真的說一定要在中港股市炒，現在都可能寧願是買 A 股，但是 A 股又整體來說，除了我覺得起碼都要看一些比較 key 的股份，譬如茅台那些要有一些起色，它都是剛剛在底部捉緊底未上回去，所以趨勢上又不是很 favor， 變成現在的情況整個中港比例都是低的，即是在我來說，就是低的，
咁就調翻轉就可能係等佢可能做翻捉翻底或者有翻明顯回翻啲嘅時候，我哋先至吸納我哋本身有提開嘅股份。